有冇啊？获提名最喜爱 TVB 电视劇集最后三强包括《踩过界》。你盲噶？点做大律师啊？我唔系用眼睇表象，我系用死咁睇真相。我作为法官，就系希望可以扶助弱势。我实唔会放过你。你同我讲法律，你唔同我讲法律，我就同你讲江湖规矩。当法律唔能够再伸张公义，现实嘅世界比盲人嘅世界更加黑暗啊！同盟，大家都系集团嘅一份子，有咩事都可以商量。我要佢一铺千代。我估唔到我嘅亲人喺背后计算我。由呢刻开始，咩人都唔好算。我唔希望令事再参与一啲犯法嘅事。如果你真系想帮我嘅，就身体力行帮我做。可能我改变唔到嘅事，将来你会有机会。《使徒行者二》，我哋 handle 啦，可以做到嘅。就是好好咁支援佢哋，做低 UC 预咗有机会牺牲。我而家就调你落行做浮尸，怼冧我咯。想害我嘅，好可能已经喺我身边咗。我复仇真系咁重要咩？冇错，杜林奎，你怀疑我系卧底？嗯哼，点解要杀死佢？今次你走唔得噶啦，你哋全部都要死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我哋请颁奖嘉宾出嚟咧。好，喺呢个时候，我哋有请 Astro 中文部总监黄小平小姐。TVB 马来西亚星光荟萃颁奖典礼2017最喜爱电视剧集是踩过界。恭喜晒踩过界！我哋有请有份主演嘅黄浩信、李佳芯、蔡思贝、谭海琪，仲有翟威廉一齐上台攞奖。你好，马克思。我代表踩过界，多谢所有支持呢个剧集马来西亚嘅朋友，多谢你哋，多谢你哋支持我哋呢一番诚意同埋呢一个爱。我交俾我嘅拍档一齐再讲一讲先。我觉得全晚最开心系宣布踩过界系最佳剧集，因为好開心大家鍾意呢個劇集，因為我哋即係喺香港嘅播放時間，大家可能睇唔到我或者 miss 咗，但原來大家係有留意到踩過界，真係好鍾意呢部劇，亦都好鍾意同大家合作。多謝台前幕後所有我哋嘅 team， 多謝所有人，多謝你哋投票，多謝馬來西亞觀眾，仲有鎮朗啦，同埋千雪，仲有好多好多演員今日唔可以嚟到呢度，我都代佢哋多謝大家。係好多謝有呢個演出嘅機會，雖然我係其中一個 case 啦，同埋好開心有份參與在其中。Thank you。